有少少黑仔，因為難得咧，今日終於咧有一個演出啦。咁但係咧，就喺尋日咧，就自己咧喺屋企整嘢嘅時候咧，就唔小心啊，咁俾件家具咧就撞親隻眼啊。咁其實因為依家咧好似啊唔好覺喎，咁但係其實我依家其實隻眼呢一個位置咧係瘀曬㗎，同埋腫曬黑掹掹嘅呢度。咁因為演出啦，咁所以又化妝啦，咁所以今日咧就辛苦化妝師咧幫我咧就化個靚妝，冚住曬啲瘀痕咯。咁但係咧仲係即係有個。腫即係腫咗一嚿少少咯，咁但係我相信喺個台度，因為有同觀眾都有啲距離嘅，咁我相信應該都睇唔到嘅，咁所以唯有即係希望，如果大家即係見到我呢個魚嘅話，都唔好介意咯嚇。Take care 先嚇 ，thank you。係，其實咧，基本上一路以嚟咧，都諗住會開 show 啦。咁但係我哋發現咧，自從疫情之後咧，咁基本上咧，哇，百花齊放啊！依家無論新人舊人咧，個個都大家搶住開 show 啊！咁所以其實本來咧喺上年咧已經係會搞一啲比較大型翻少少嘅演唱會啦。咁但係我發現咧，原來咧 book 場地係一件好難好難嘅事嚟㗎。咁所以依家咧，希望再可以同呢、這個主辦商啊、協辦商啊，大家再夾一夾啦，再夾個期啦，希望可以。盡快完成到呢個嘅新嘅 show 啦！咁今日咧呢個活動咧就係灣仔嘅大匯演啦。咁灣仔呢個地方對於你嚟講有冇話啲咩情意義咧？其實應該咁講啦，因為今次咧灣仔呢個 show， 我發現咧今年我已經係我咧連續第三年去做呢個灣仔大匯演啦。咁其實灣仔基本上對我嚟講都即係幾大感覺，因為以前咧我有一輪咧我就住喺呢一個咧港島區嘅，咁咧我係成日都會落嚟咧灣仔嘅鵝頸橋街市咧食車仔麵啊咁嗰啲咧，咁啊變咗咧成日都會落嚟街，即係落嚟呢一頭行街啊買嘢咁樣咯。因為呢度其實基本上都交通各樣嘢都好方便。咁所以咧，當然絕對係好中意灣仔呢個地方啦。OK， 嗱，我講第一首俾你知，第一首咧就係阿黃奕大哥會為我哋演出就係《摘星》，第二首係乜嘢咧？《夏日寒風》。喂，不過我覺得呢個名咧有少少令我有啲混淆，點解夏日有寒風咧嚇？咁啊，要等阿黃奕大哥咧一間演繹出嚟，我哋要睇下佢個背後嘅意思係啲咩啦。咁啊，第三首咧，我覺得好啱你，好襯你啊，戀娜。點解咧？嚇，應該係叫《最愛的你》啊嘛。都襯我同埋灣仔嘅朋友們嘅，因為我最愛嘅咧就係灣仔嘅朋友們啊嘛。多謝大家。好鬼識講嘢啊，真係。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個時間咧交俾黃奕大哥咯，好唔好啊？掌聲有請黃奕大哥為我哋演出《摘星》、《夏日寒風》以及《最愛的你》。好啊。Hello。一於啦，喺呢個時候咧，唱只歌俾大家聽先，好嘛？我嘅送俾大家嘅第一隻歌叫《摘星》，Thank you， 多謝曬。也再要長路，也過過山跨明射道。如像我永不愿停下脚步，一生如风闯又长路，我要踏上路途，我要为我自豪，我要摘星不做俘虏，不怕踏千山亦无介意面容满是尘。人疲倦，也要踏上路途。我要为我自豪，我要摘星不做俘虏。星远薄似高，却未算高。我定能摘。參與到咧，我哋呢一個咧，慶祝香港特別行政區成立27年嘅齊心為社區嘅灣仔大匯演啊！其實咧，點解我話特別開心咧？原來我頭先喺後台咧準備嘅時候咧，我諗起，咦，原來我今年咧，原來係已經係第三年咧
連續咧做呢個 show 嘅嘉賓啊，唔知道有冇啲咧係上年嚟過嘅朋友有冇啊？誒，你有冇睇我咁樣？夏日寒風啊，你叫嚟嚟。温暖都跟他天生，但今天只得一串泪水。算待我百万年的他，跟我着睡。我虽不怪他，但怎样也，却一生怪他，只那有痴痴的心，剩低眼泪。为他心碎，明知结局何必去装细句，忘乎我空虚，空虚恨极为他心碎，强忍眼泪，从此我与独在痛苦中换下去。明知结局何必去装细句，忘乎我空虚，空虚泪还是他不对，强忍眼泪，从此我与独在痛苦中。好幫手喎、啊，真係嚇咁樣啦、啊、OK， 咁樣咧就啱啱唱呢只歌咧就係、是、只快歌啦，夏日寒風啦。因為點解會揀呢只歌咧？最近咧香港啲天氣咧好熱啊，好翳焗啊，大家覺唔覺得？香港咧唔知做乜嘅，最近咧就經常落雨啦。咁聽講話好似嚟緊咧又會有好多雷暴啊咁樣咧，咁搞到咧就好似好辛苦咁啊，所以咧。就揀一隻歌咧，就係夏日寒風啊！希望大家咧可以有一陣咧涼浸浸嘅感覺。咁但係跟住落嚟咧，我咧就要唱一隻咩歌咧？就唱一隻咧我自己嘅一隻歌。咁但係今次呢只歌咧有少少特別嘅安排。咁呢只歌咧就叫做咧《最愛的你》2.0嘅，送俾大家 ，thank you。如果你在這生也願意伴我行。我今世今生信仰太强，我靠人情为你写一生中自爱的故事，在异曲天际苦诉，但为你天真爱无私，苦也怕。我与你半此曾渡过，千载不变爱之火。仿佛一生早已注定要陪伴着我，每次你听我唱爱之歌，那份柔情促使我紧紧的把你抱怀里，轻轻的将你 baby forever， 每一深夜还飘涌的精神。人拥有深爱你，曾是我的生趣。每一深夜，还飘涌的精神，仍是会回味到这份爱恋。
伴着我。每次你听我唱爱之歌，那份柔情终止我，紧紧的把你抱怀里，轻的将你 baby forever。另外一 part 嘅節目啦，OK， 多謝曬你哋 ，thank you， 唔該曬黃奕大哥，黃奕大哥，你最愛嘅。